通知廚房。 Hello， 大家好，我係通少，歡迎嚟到通知廚房。今日會同大家分享下點樣整一個非常之好味又好邪惡嘅日本芝士流心撻，順便找下數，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整呢一個牛油撻皮嘅。通常牛油撻皮我都會用現成喺超市買翻嚟嘅撻皮就算數，但係其實要自己整一啲都唔難嘅。今日我就分享下個做法俾大家睇下。大家唔使驚啊！嗰隻咁細嘅手仔呢，係我個女隻手嚟嘅，佢幫我手搓呢個皮，將指定份量嘅中筋麵粉、牛油同埋雞蛋放喺一個器皿入邊。喺呢度提一提大家，用嚟搓呢個牛油撻皮嘅牛油係我喺雪櫃啱啱攞出嚟切咗粒嘅凍牛油，然後就用我哋熱情如火嘅雙手將所有嘅材料混合好佢。由於我哋嘅手有熱力，所以牛油搓下嘅時候就會開始融化，令到佢同麵粉可以好好咁樣融合埋一齊。當然我阿女隻手嘅熱力就有限啦，咁所以就要我呢個爹哋隻手嚟幫手啦。一開始嘅時候，你會可能覺得好唔慣，啲粉又完全混合唔到，啲蛋又黐實晒隻手，都唔知做乜咁樣。咁嘅狀況係正常嘅，因為你個牛油仲未開始溶。你搓下，佢就會開始慢慢完全混合噶啦。我搓咗大概4分零鐘左右，咁就已經將所有嘅材料混合好啦，成為一個非常之光滑嘅麵團。咁呢個時候就停啦，唔好再搓佢，如果唔係呢，佢就會起筋。咁同埋大家要睇一睇依家個麵團嘅狀態，如果佢拎上手係非常之軟身嘅話呢，就不妨將佢放入冰格，冰佢10分鐘先。我哋用一個磅將呢個搓好嘅麵團分成8個到9個嘅細麵團出嚟，每個大概重20到23克左右。磅好之後就將佢哋分去8個愛嚟焗撻專用嘅撻模，又或者一啲過嚟焗撻專用嘅錫紙兜上面。呢啲工具你係必須要有先做到呢個牛油撻皮嘅。如果你真係買唔到又或者冇嘅話，咁 sorry 啦，你就要去翻超市買翻啲現成嘅牛油撻皮就算啦。好，咁我就示範一下點樣將個麵團壓入去呢一個撻模入邊。首先要將個麵團搓完放喺個撻模入邊啦，然後你就用手指將個麵團壓扁佢。然後一路轉動個撻模，一邊就將麵團壓扁。當然啦，如果你未做過嘅話，可能唔會順手嘅，咁就要練多幾次，做多幾次就會容易上手噶啦。呢個撻無論喺個邊或者個底都好，我哋唔好壓得太薄。我哋呢個係一個流心嘅芝士撻，你一拎起係爛咗就好瀨氣噶啦。麵團我哋壓好咗之後，就要周圍檢查一下，如果係突上嚟嘅地方，可以用把刀批走佢。又或者用隻手將佢壓翻落去。所有嘅撻皮搓好咗之後，我哋就放喺冰格入邊，大概冷凍佢15到20分鐘。雪凍咗嘅撻皮焗出嚟先會酥脆㗎。撻皮雪緊嘅時候，我哋就可以煮嗰啲芝士啦。將指定份量嘅3種芝士同埋牛油放喺個煲入邊。然後加入指定份量嘅牛奶，之後就開中火，將所有嘅芝士、牛油煮到融化無粒粒順滑為止。之後就加入糖霜，將佢哋攪勻。喺呢度我用糖霜嘅原因係因為糖霜容易融化喺啲芝士漿入邊。如果你冇嘅話，就可以用翻同樣份量嘅砂糖。攪勻咗之後，我哋就立即熄火。芝士漿呢個時候要確保佢唔好超過攝氏40度，如果唔係就會好容易煮熟晒一陣間落嘅雞蛋。如果你冇溫度計去度佢嘅話，不妨攞隻手指放一放落去，輕輕掂一掂。如果佢係熱但唔會辣親你隻手嘅話，咁就 OK 噶啦。頭先掛住講，唔記得提大家，嗰啲白色嘅粉末係粟粉嚟嘅。依家我哋所有嘢都攪勻好啦。咁我哋就可以加蛋漿落去，同佢一齊攪勻。
之後我哋就可以加埋檸檬汁。攪勻晒啲嘢之後，我哋先開返個細火，要不停咁樣攪佢，防止佢黐底同埋起粒。我哋要攪到個芝士漿完全結身為止。咁我哋就可以將佢放喺一個器皿入邊，再鋪上保鮮紙，然之後放返去雪櫃嗰度雪凍佢，一陣間先再用嘅。個芝士漿呢，大大話都要雪佢30分鐘先會開始凍㗎。想快啲嘅話，就將佢掉入冰格度冰佢15到20分鐘。雪緊芝士漿嘅時候，我哋就可以拎返頭先放咗喺雪櫃雪緊嘅撻皮出嚟。呢個時候應該雪到佢硬晒㗎啦。呢個時候我哋用一支叉喺撻皮嘅底部輕輕咁吉啲窿仔，但係唔好吉穿佢。等佢焗嘅時候呢，佢就唔會拱起。然後就將佢放入焗爐度，用攝氏180度焗佢15分鐘。又或者你用氣炸鍋嘅話，就用相同嘅溫度焗佢8分鐘。撻皮焗好咗啦，我哋之後就要將佢攤凍。大概講緊嘅係5到10分鐘嘅時間，然後就輕輕咁樣敲打個撻模，將焗好嘅撻皮褪翻出嚟。我之後直接將佢放喺一啲平時用嚟焗muffin嘅牛油紙上邊。去到呢一度，我哋差唔多已經完成晒所有嘅步驟。我哋而家就將啲凍咗嘅芝士漿放喺一啲擠袋入邊，又或者好似我講用一個擠 cream 嘅神器。你冇擠袋嘅話唔緊要嘅，可以用普通嘅密實袋或者膠袋裝滿晒啲芝士漿落去之後，就喺一個角落頭剪開佢就得㗎啦。跟住就好好玩啦！我哋將啲芝士漿平均咁樣擠入去頭先焗好嘅牛油撻皮入邊。芝士漿要高過個撻皮，突出一個半圓形嘅喎。當芝士漿填滿晒啲撻皮之後，我哋就立即放返喺冰格嗰度，再冷凍佢20分鐘。然後就準備一個蛋黃，我哋用個掃將佢完全攪勻。然後我哋要測試一下啲芝士漿夠唔夠硬，用隻手輕輕掂一掂個芝士漿。如果佢冇完全凹陷啊，或者黐住你隻手嘅話，咁就 OK 噶啦。否則嘅話就要放返入冰格嗰度，再雪多佢10分鐘。冇問題嘅話就可以掃上蛋漿。然後就放入冇預熱嘅焗爐入邊，用攝氏210度焗佢大概4至5分鐘，又或者直接用氣炸鍋用攝氏190度焗佢4分鐘。當然你唔需要一次過焗晒㗎，你想食幾多個就焗幾多個。剩翻嘅掃完蛋漿之後，直接放冰格，可以儲存1至2個星期㗎。冰過嘅芝士撻，我哋就放翻入焗爐度，用攝氏190度焗佢10分鐘。如果用氣炸鍋嘅話，就改用160度焗佢10分鐘。日式芝士撻依家焗好啦，成間屋都充滿住呢個牛油同芝士嘅味道，哇！聞到我都覺得好肚餓啊！自己搓嘅牛油撻皮真係非常之香脆，同出街買嗰啲現成牛油撻皮真係冇得比嘅。趁熱嘅時候，我哋將呢個金光閃閃嘅芝士撻切開。哇！你睇下啲芝士流晒出嚟，真係好吸引，好邪惡啊！呢個芝士撻個味道真係非常之香濃㗎。你食完一個之後，包你停唔到口啊！呀媽爹！最後嘥多你30秒提提你，食材嘅份量已經寫咗出嚟啦。睇唔切嘅話，就喺上述嘅網址重溫。要知道我啲食材用咩牌子嘅話，就睇睇呢個短片嘅info。睇晒成條片都仲有嘢唔明嘅話，歡迎你嚟到我 Facebook 嘅專頁或者 YouTube 呢度留言俾我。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短片，希望你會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仲要訂閱我嘅頻道支持下我。訂閱完之後記得要撳埋隔離個鐘仔喎，咁樣你先會收到我最新嘅通知㗎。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